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而家有我哋嘅朋友喺我哋嘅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我哋而家朋友一齊坐咗喺呢度，係我哋嘅 IQ 180，IQ 155.20啦。我哋而家加咗我哋嘅駕駛員同埋我哋個朋友先。吓？咩事啊？重新。我哋而家生成好我哋嘅車啦。我哋而家睇下呢兩個人會唔會乘搭我哋架車先？哦，唔乘搭，咁我哋走啦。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對唔住啊，我哋嗰個鐵門刪除咗佢先，我哋。我哋啱啱個朋友係咪走咗啫？咁我哋冇得改名。我哋玩呢個啦。香港巴士，哇！睇嚟好多人玩喎。哇！呢個遊戲 good 啊！點新城巴士啊？咁呢個啊？哇！咩巴士嚟㗎？咁醜樣嘅？邊個要咁醜嘅巴士㗎？哇！呢架車先正啊嘛！啱啱個
好玩嘅。哇！呢個應該好玩啊！呢個。咩事啊？去邊啊？咩事啊？男廁喺呢度，男廁喺呢一度。我冇睇錯嘛？呢邊嗰個 mouse 用唔到嘅，冇睇錯啊嘛？呢邊係嗰邊係女廁，呢邊係男廁。落去游水啊！唔好玩。我哋今日嘅遊戲體驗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